而我哋今日正正用緊創意去重構我哋文化嘅認同。輕年輕則國家興，咁我哋點樣去做好我哋香港青年佢哋尤其是點樣去理解我哋國家、理解香港嘅歷史？咁我諗我哋嘅五四青年節咧，其實嗰個核心意義咧就係在於創新，但係創新咧都係要源於咧係我哋嘅歷史嘅理解。我覺得歷史咧往往係一個長河去到某一個點，去到好似個時速咁樣，翻去呢個景點嘅時候咧，你就見到咧好多嘅你哋嘅傳統。透過呢個活動咧，就多啲嘅年青人啦，甚至係我哋學生朋友咧，都可以對呢個古蹟咧係產生興趣，從而咧認識我哋香港嘅歷史嘅。讓我哋咧真係可以喺中西區咧落實到我哋夏主任講嘅無處不旅遊。